大家好啊！今次呢，我就再拍片啦，咁就同大家分享一下呢畫呢一個曼陀羅，用咗工具嚟畫嘅。咁我同大家介紹下，呢一把呢就係黃金比例尺啦。咁即係如果學過呢個平面設計啊、美術嗰啲人會知道。即係都會知道有呢個，即係地球上一個黃金比例，人體上都有呢個黃金比例啦。咁呢把尺呢，其實我點解會有嘅？咁我就因為學畫呢一個畫眉啊，咁所以我就有呢個工具。咁我就覺得，咦，可以攞嚟畫下曼陀羅喎，試下咁樣攞嚟示範下啦。今次，咁呢個今次係一個好重要嘅工具啦。仲有另外呢個圓規啦。咁呢個圓規呢，就攞嚟畫呢一個即係最外面最圓嗰個啦。咁呢，我都會用鉛筆起稿先嘅。咁呢之後呢，即係起完稿呢，咁我就會再用呢啲黑色筆去畫咯，水筆或者用原子筆畫又得。咁當然唔少得，又要有擦膠啦，預備定。咁咧，我哋畫嘅時候咧，都可以隨時更改。咁我頭先咧就拍咗段片咧，係快鏡嚟嘅，咁就用咗我啲工具畫一次我呢個曼陀羅係點畫嘅咁樣。咁咧，我大約講下啦。咁如果我哋咧即係想用曼陀羅嚟到體驗一下專注力嘅話咧，就可以試下用呢一個方法畫啦。咁咧我都會就會用黃金比例尺啦。今次可以試下咁樣，我就咁樣度咗呢個。咁我呢度咧就用咗全長我用咗16嘅，咁中間就即係8 cm 長啦。咁我就度一度佢啦。咁之後咧就可以揾到個中心點㗎啦，咁我就中間咁畫翻個十字形啦。頭先就係咁，跟住呢，就亦都可以用埋圓規啦。咁喺中心點度咁樣畫個圓形，係啦。咁呢，我哋通常畫咗個圓形先啦。咁之後呢，就喺個十字度再分多另外一個十字都得嘅。咁視乎咧你自己想畫啲咩啦，你入邊可以係即係唔知我咁樣分咗1、2、3、4，唔止嘅，可以係5、6、7、8，即係可以再多啲，視乎咧你想要嗰個細節去到邊啦。咁咧我哋通常都會喺一個中心點嗰度開始畫，跟住咧就畫到畫喺出邊啦，跟住再另外一層，即係最後咧就最外嗰層。有陣時咧，可能都會可能我突然之間我畫到呢度嘅時候，我突然之間諗到呢度點畫喎，咁樣都可以一齊畫埋咯。咁咧，你問我點解會諗到呢啲咁嘅圖形㗎？咁其實都係呢一刻我突然之間想咁畫嘅，咁我就諗到我想畫樹葉嘅形狀喎。咁我近期呢，又我都係畫緊一啲眉毛嘅形狀啦。咁呢啲都可以幫我就係幫自己啦練習下，即係咁樣畫呢啲畫啲形出嚟咁樣咯。咁所以就諗到咁樣畫啦。咁其實呢，冇方向喎，可以係畫咗即係好似有個 pattern 咁樣啦，即係有個形狀咁樣嘅，咁我就會重複咯，重複畫咁樣畫咗中間呢啲葉嘅形狀先啦，咁葉拼埋一齊，咁佢都會變咗一朵花啦。咁呢，我就再去擴展佢嘅時候，咁我點畫呢？咁我就一個畫完一個連住一個咁樣嚟畫呢。咁就可以畫得比較靚啲同整齊啲啦。咁當我畫完嘅時候，又要再畫多一次喎。咁就係用啲黑色筆啦，我就即係個人喜好，你可以用第二啲顏色筆都得嘅。
咁呢，咁我就會咁樣跟住嚟畫啦。咁通常呢，我哋畫嘅時候呢，都盡量唔講嘢啦。咁呢，同埋會轉張紙咯。轉張紙嘅時候呢，就會易畫一啲。即係可能會覺得有方向感一啲啦。咁就如果隨意畫呢，就可能比較適合啲小朋友去畫咯。佢哋就可以冇乜方向去其實可以話叫做亂畫都得嘅。總之係喺一個圓形入邊畫，就係叫做畫呢個曼陀羅啦。訓練呢個觀察能力啦。你可能畫緊呢一度嘅時候，就諗埋畫後邊要點畫呢？咁樣，或者一個整體係點畫呢？咁你問我點樣可以畫到好似相似喎？咁呢個都係練翻嚟嘅，係你畫一個圓形嘅時候，畫咗呢個嘅時候，就可能睇埋後邊。或者睇埋呢啲嘅空間嚟到配合嚟畫咯。咁所以係涉及咗啲技巧上嘅嘢㗎啦。咁我就會咁樣跟住嚟畫啦。咁呢，就盡量就唔諗其他嘢㗎啦。呢一種畫法就可以。咁就唔同我之前畫嗰類藝術治療嗰啲畫啦。藝術治療嗰啲畫呢，就喺畫畫之後呢，或者喺覺知能力高嘅人呢，可以喺透過畫畫嘅時候觀察到自己嘅諗嘢嘅方式咯。咁而家呢一個呢，就係比較簡單啲嘅，咁就唔使諗啲乜，咁就諗到一個 pattern 呢，諗到一個形狀就畫呢就得㗎啦。咁呢，我都並唔係畫得話係好靚啦。如果鍾意追求一定要左右兩邊要完全平衡嘅，咁其實得嘅。因為咪花多啲時間咯。咁有陣時呢，如果你畫到即係覺得好沮喪，點解畫嚟畫去都畫唔得靚㗎？咁樣其實呢啲呢就唔緊要，即係盡量就係以最簡單嘅方法令自己去做呢件事咯。咁就盡量唔好比較靚同唔靚啦，咁做咗先啦，就係咁。咁呢一個都係一個好簡易嘅方法咯。跟住見到我有啲可能都唔平衡啦，畫得唔靚啦咁樣嘅，咁咧我就覺得唔緊要啦。咁又冇老師喺度為咗考試啊、比分啊咁嘅，係啲係自己嘅標準嚟嘅，呢個完全係。咁你話我唔用呢一個黑色嚟裙邊畫嘅又得，你可以用木顏色畫，可以用水彩畫，甚至乎用墨嚟到畫都得。可能我起完晒個稿啦，最後可能我想加啲嘢咁樣都得㗎喎。咁所以係呢個係比較自由啲啦。咁同埋呢啲都係好自發性嘅活動啦，叫做。咁又唔係話要照住，即係好似素描咁樣照住一啲嘢嚟畫嘅。
咁可能要考慮嘅嘢呢，就少好多啦。想增加畫畫嘅興趣先嘅，咁都可以透過練習曼陀羅，畫呢個曼陀羅嚟到去訓練下自己啦，咁嘅手部啊，同埋個頭腦諗到嘅嘢畫到出嚟咁樣。我喺畫緊嘅時候呢，咦，我好似畫錯咗喎咁樣，咁咧我就都唔緊要嘅，咁就我會錯有錯着咁樣畫㗎，因為盡量都唔想因為要追求完美，所以會令到自己畫得好有壓力咯。咁就盡量唔好咁樣以呢一種嘅諗法去做呢件事咯，盡量係容易啲嘅咁。咁就因為可能我呢一筆咧頭先畫得唔好啦，咁我就會之後咧就會畫翻好似呢個相似咁樣噶啦。咁樣原本嘅錯就好似唔係錯啦，咁就因為我哋有太多即係好多唔同嘅技巧上可以用到嘅，咁所以我哋就唔會咁怕畫錯咯。咁就盡量少壓力就得啦。呢個咁我記得之前我教啲朋友畫嘅時候，即係可能佢哋有一啲藝術嘅底子嘅，咁佢哋如果都畫到嘅時候呢，就會覺得即係幾有成功感。咁都係畫呢個曼陀羅嘅好處嚟嘅。咁亦都可以越畫越複雜都得㗎呢個。有陣時藝術嘅嘢呢，就係會有啲帶俾人一啲錯覺咯，所以就令你覺得好得意啊！呢個曼陀羅嗰個視覺效果啊，可以做到。咁咧，我呢啲一筆一筆咁慢慢畫上去啦。咁隻手咧就要定嘅。咁如果初學嘅人，我做唔到我個手咁定咁，你可以一筆筆咁駁住落咯。咁就或者咧就唔好用呢個水筆先啊，用木顏色啦。因為當好驚畫錯嘅時候呢，咁緊張呢就會畫得核突咯，容易。咁我呢畫嘢呢，其實都唔算話係好靚，只係因為我會嘗試去畫咯。咁我呢會用最少嘅資源去畫畫嘅，嚟到滿足返自己想畫畫嗰個需求啊！即係想滿足返我呢個畫畫嘅需求嘅時候，我就會用任何嘅方法用最少嘅資源去做到想做嘅事咯。好啦，咁呢個我都大致畫完啦。咁可能我最後會想加多呢個，可以再畫得細緻啲都得嘅。好，暫時就畫到呢度啦，下次再分享啦，拜拜。